2011年會考卷一 B 第四條 A 部分，咁呢度咧就話有一個人，佢咧就一個程式編寫員嚟嘅，咁咧係項目經理黃小姐嘅下屬，咁咧佢就要做咩咧？要建立一個學校網站。咁呢個黃小姐咧建議佢喺編寫網頁之前咧，應該同校長同老師咧舉行更多嘅會議，要見多啲面。OK， 咁而家就要問你啦。點解佢哋要開更加多嘅會議呢？咁要講兩個點解要開更多會議嘅理由。OK， 好啦，咁開會當然係目的就係溝通啦。咁但係同呢個編寫網頁有咩關係呢？咁你就要諗下啦。點解一個網頁程式編寫員要去見校長同埋老師呢？咁見佢當然一開頭未講嘢之前，梗係要聽下校長同老師嘅要求啦。咁所以第一個開會嘅原因咧，就係要收集更多用戶嘅要求同埋意見。OK， 佢想個網頁點整，佢想網頁係咩顏色，佢想擺啲咩內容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收集用戶嘅意見。咁呢啲用戶當然係寫校長同埋老師啦。OK， 好啦，除咗收集，另一樣就係、是你作為一個程式編寫員，要向他們講解了。咁所以呢，第二個就是呢，可以向校長和老師呢講解網頁的功能啦，講解網頁製作或者使用的一些方法啦。咁就是你向用戶講解你的網頁，譬如講解個網頁，如果在手機上看是什麼樣子，在網頁上看是什麼樣子，有什麼變化啊，定係更新的時候要怎樣做啊，咁你就要解釋咯，就係、是向呢啲用戶、向校長同埋老師咧，説明呢個網站嘅功能，或者咧如何更新一啲細節。